喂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系2022年3月29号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两则新闻，然后啊再睇下俄罗斯局势最新嘅发展。首先就要讲两个师嘅，唔系嗰啲咩师团啊部队嗰啲，而系讲紧第一个卓惠斯啊，大家识佢啊，英国嘅外相 Foreign Minister。正如我一直都讲一个外交嘅政策，如果大家有睇过呢、这个系啦，算唔算泄露国家机密？Russia 英国一向都系对呢个俄罗斯有极大嘅戒心嘅 ，the communist。虽然啊吓，即系讲紧以前 Soviet Union 嘅时候啦，其实即系如果你要翻查翻历史，我哋都要讲翻列宁格勒嘅时候。你问香港今时今日点解会，我唔知你觉得好定系差啦吓。哇，真系喎，你话原本唔系好好嘅地方，即系例如一个小渔村咁样，喺大英帝国嘅手中慢慢就变成一个金融城市。系啊，我帮你 sell 大英帝国 ,ok? 一个咁有文明系统啊嘅一种帝国情怀。好多大英帝国以往嘅殖民地都系非常之一等一嘅，新加坡啦，直布罗陀啦，福克兰群岛啦，呢啲好多以前前英国嘅殖民地啊，即系至少啊，佢都去到一个叫做民主化嘅进程。新加坡唔民主，咁但系至少人哋个制度咧，都叫做有板有眼噶噃。留低俾新加坡嘅就制度，但系咧啊，佢哋始终都系一个独裁嘅国家。到最后，相信亦都会，因为你今时今日睇新加坡都只不过系睇咗几廿年历史啫嘛。我哋话佢咁啱得咁好彩，就有少少嘅叫做中兴，但系始终你唔系一个民主国家咧，去到最后都会换上一啲奇怪嘅人种啊，姓习嘅又好，姓普嘅又好。咁今时今日，新加坡之所以仲顶得两嘴，就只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大英帝国留落嚟嘅制度好，同香港系一样嘅。但系只要你一改朝换代，有一啲奇怪嘅人种上去，你非民主国家咧系完全可以话冇抵抗力。系啦，我同你讲抵抗力，冇抗体啊！讲远咗，讲翻呢个 Foreign Minister。咁作为外交事务 Foreign Ministry Affairs， 一个政策好多时你留落嚟咧系讲紧少则几廿年嘅事，亦所以对 Russia、Soviet Union 等等，佢嗰个疑心系从来都冇减弱过嘅。你见大英帝国第一时间走出嚟就知道啦。不过当其时，英国亦要喺法国同俄国之间就攞个平衡，呢个系再讲紧上一世代啦。咁卓惠斯个名就叫 Liz Truss， 即系改个音就叫 Liz Truss 啊，系咪啊？最少最低度嘅信任，但系咧就唔知点解佢讲咗一啲我最唔中意听嘅嘢，都系一啲姑息主义。但系咧喺今时今日，你讲姑息主义去引呢个俄佬入套嘅话咧，情况又几得意噶，因为佢系开一个下台阶俾呢个俄佬，而你见到俄佬即系呢个普京，佢其实都想褪噶。以政治局势嚟讲，以及包括你见到啦幅地图，俄佬嘅周边亦都开始出现一啲异象，而白罗斯个肥佬其实都系离心离德嘅，而日本亦都开始喺北方四岛嗰度动作频盈，唔出奇噶，以往出云号啊嘛，系咪？咁你俄佬既然已经我都唔知日落咩生啦，咁人哋当然就唔需要同你客气噶啦。嗱，呢度先讲两单新闻，第一单卓惠斯，咁佢又讲到啦，如果俄佬由乌国嗰度，咦咩事啊喂？点解今日香港电台系咪有留意到我哋呢啲 YouTuber 嘅节目咧？佢都用乌国两个字。Anyway， 如果俄佬由乌国嗰度全面撤兵以及停止而家手头上嘅动作，英国或者咧可以考虑解除呢个制裁。嗱，系咪好唔开胃啊？我觉得你系唔系都应该系永远都唔好撤回噶嘛？就等同呢个拜拜，竟然哇啲关税都唔抽啊，咁慷慨。但系即系我唔系为大英帝国开脱啦，佢今时今日咁讲咧，查实你见到俄佬已经系败仗已成，佢自己都话咩第一
家行动已经搞掂啦，各样其实系攞紧下台阶。以俄国嘅嗰个实力啊，我讲经济上嘅，佢点会顶得到太耐先得嘅？不过即系你都明白，无论系俄佬又好，中国又好啊，即系姓习嗰、那个阿朱平嗰啲，佢哋谂嘅都系好似肥仔金一样啊，嗰、那个思维，只要我闭关自守，全部封禁晒，咁我既然物资上边，即系例如食物各样嗰啲，只要足够嘅话，你唔似当日嘅 Soviet Union 喎、哦。佢哋就因为嗰个穷困，所以呢先至喺90年代就出现一个解体。咁但係大家又忽略咗一样嘢，即係嗰陣时啲人排队食麦当劳啊，都麦当劳事件啊嘛。你可见当其时俄佬系几咁不受欢迎，但都搞咗十几廿年，直到柏林围墙倒下嘅一刻。但係当其时系未有互联网互通资讯有无啊嘛。而呢样嘢其实系大大咁降低咗人民嘅承受能力，冇错。你调翻转谂嘅啫嘛，既然封禁消息系可以令到嗰啲人唔知道外界啊嗰啲不知有汉，无论魏晋喺个桃花源入边，即系许国都系桃花源啦。其实日日咧就推去耕田，就唔知边忽桃花源啦。即系桃花源变水上乐园，有个方舱喺度同佢玩下咁样嗰啲啊。亦由于人民嘅承受能力大减嘅时候咧，系有机会普京嗰个权力系不稳嘅。所以卓惠斯其实呢番说话，好明显佢见咁多个国家开始纷纷收割利益嘅时候咧，就顺道吓、啊，以免俄佬有啲乜嘢意欲。因为普京啊，最兴嘅就系使用手头上嘅嗰个威慑，系唔系都禁制啊？如果拜拜都可以有翻咁上下嘅强硬，我相信呢啲国家就唔会喺度乱嚟，系嘛？于是乎，好多人就怀缅阿特仔嗰阵时啦，啊，即系叫做镇得住个墙，有嗰个 deterrence 喺度，驱往矣。目前全球对俄佬咧，无论系佢寡头方面、银行方面以及企业方面咧，嗰、那个制裁系非常之全面嘅。咁当然有啲人就话啦，咁系对美帝嘅另一种损害，因为俄佬已经开始咧建立咗一啲叫做其他嘅货币结算系统啊，以及石油方面转收卢布啊嘛。但系企喺普京目前佢选项嚟讲咧，其实就好少嘅。你见到俄佬嗰边嗰个部队啊，选捷咁严重嘅时候，查实企喺佢面前冇乜得选择。所以 Liz Truss 今次俾一个咁样嘅 option 佢，其实佢都唔会拣嘅。咁啊，顺道俾个下台阶佢啊，攞个彩咁解。咁但系你要明白一样嘢，俄佬今次佢所损失嘅，第一就系、是、显示咗，哎，原来你个国家嗰啲部队咁孱弱不堪，左手唔知右手事噶，亦可能系佢对手强悍啦。今时今日我哋都仲未知道发生咩事，都要可能等20年之后嗰啲解密文件你先会知道嘅。但系啊，你会知道嘅就系、是、好明显，俄佬仲停留喺以前嗰个思维。最重要一样嘢，即系90年代嘅时候，可能啲人都会觉得，哎，揀个叶利钦上去，佢好似喜剧演员一样啊，咁都叫做好啲，即系有嗰种民族嘅幽默感。哇，调翻转揀个普京出嚟，佢系要民族嘅荣耀感嘅。而一个国家有冇一个成熟嘅民主体制？唔系，有啲人就话佢都好民主啊。佢嗰种民主法系点样民主法啊？佢系利用自己身为嗰种特别情报机关嘅手段啊，有啲人就叫做 K 乜乜 B 嗰啲啦，系咪？然之后将佢嗰啲对手全部掠低，剩低自己嘅表面嘅一套民主啊，同香港嗰啲咩五光十色啊，建制派内激烈竞争啊，又咪一 Q 样？所以所谓嘅民主体制根本就不存在，冇噶。肥仔金都话自己好民主噶，100% 认同感添，劲过朱平啊！就只不过佢能够做到点啫嘛。肥仔金手段低啲嘅，啊个画面咪冇咁靓咯。另一单新闻，俄罗斯指责阿塞拜疆违反第三方声明，而阿塞拜疆系否认嘅。阿塞拜疆喺边呢？嗱，你见到啦，哇，连阿塞拜疆都敢反佢。咁因为当日俄罗斯又做和事佬，咁阿美尼亚
同埋呢个阿塞拜疆啊，仲有俄佬之间就签咗三方声明嘅。咁但系阿塞拜疆军队咧，而家就唔理佢啦，进入咗纳卡地区，亦系俄佬维和部队负责嘅区域。嗱，咁你就会见到博弈理论啦。当你啊做紧某啲嘢，你抽调咗军力嘅时候啊，咁人哋知道，喂，你做和事佬系需要嗰个震慑力噶嘛？deterrence， 咁你而家已经洗走咗啲友仔啦，咁人哋长驱直进就好必然啦。而阿塞拜疆啊、乔治亚，你见到开始咧都会倒向呢个土耳其方嘅势力。喂，搞笑喎、啊，咁土耳其变咗系欧盟入边嘅中东尖兵啊！唉，总之一句讲晒，搞啲咩民族荣耀感呢？你国家荣耀感就算啦，民族荣耀感走去掠埋人哋嗰啲地方呢，唉，都系麻烦嘅呢班友。好，今日讲到呢度。